呢個茶真係好香啊！另外咧，我見到呢個杯咧係熊貓，好可愛啊！我見呢一度就係熊貓，呢一個係咪熊貓保理？好似好特別喎。係啊，即係嗱，因為頭先啱啱我哋講過話咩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哋最近咧今年咧特登做嘅，因為你知熊貓香港啱啱出世啊嘛，咁個個都好中意咁樣，我覺得真係好有意思，同埋好得意。同埋今年呢隻咧熊貓餅咧係我哋攞咗冠軍嘅，喺香港嗰隻茶展攞咗冠軍，今年咯係啊，我哋都已經連續幾年係攞到獎嘅，係做咁樣啊，陳生自己想去雲南咧採購咯。哇！原來咁，呢個真係我都想。係啊，咁你可以用即係用熊貓杯飲熊貓茶咁，即係又唔同咁樣咯。冇錯冇錯，係咪？所以飲茶咧，真係可以好講究，又真係可以好隨意。係，即係你睇下，你係要我好攰，但我又想飲杯茶，咁你都飲嗰杯茶就得㗎啦。冇錯。係啊，即係可以止渴啊，跟住又可以舒緩。你知香港太緊張啦。係啊。同埋壓力都幾大。冇錯。咁飲杯茶咧，可以幫助你舒緩下嗰個即係心情。係啊係。啱啊，幾好咯。我而家啱啱飲完，我都覺得心情好舒服，又可以同埋呢啲有茶氣咧。係啊。幫你緩行得好啲咯，養生。係好啦，呢個就係我哋中華養生之道啊。係啊。所以又可以好講究起上嚟，哇！嗰啲人民人雅士咧，冇錯啊！哇！真係咧，會有咩杯，有咩茶具，識咩嘢，跟住有咩水，有咩壺，哇！全部儀式啊！係啊，真係儀式咁。係。有時覺得。哇！飲杯茶啫，身體咁攰啊！喂，咁佢中意呢樣嘢嘛？但係咧，就諗深一層，即係佢喺享受嗰個過程，即係從中得到嗰啲滿足感咧，又係其他地方俾唔到嘅喎。好似我哋過年啦，你睇緊，係個個咧，即係我諗開，真係細個過年咧，真係好開心啊！冇錯，全部都係飲下茶啊，飲下即係會準備啲茶招呼人啊，係啊，年糕啊，跟住又哇，年糕又發展咗咁多種，因為你。即係咩馬蹄糕啦、紅糖啦、咩紅棗啦，而家你知唔知應該唔係今年啦，係我今年先知啫。好多唔同嘅糕類啊，係。今年咧，你知又係開心果啊，開心果年糕人咧，係啊，即係好吃咁，幾得意咯。你諗下，如果冇呢啲，即係過年又係好平淡。咁啊係，所以有啲新口味，係特別冇錯。所以咧，食下年糕，飲下茶，同屋企人聚下，放鬆下，冇錯。都係一件好難得嘅事，好開心嘅嘢。係啊，太好啦！因為而家真係有時咧，即係香港其實我覺得係壓力都好好嘅一個地方。佢咧係你可以好傳統，保留住，係跟住你又可以好西化，好民主，中西合璧，係啊，好民主。提前過年啦，或者嗰年先嗰一日今日咁，今晚先至聚啦，即係都即係以前嘅老人家嚇，我哋嘅老一輩同埋包括我哋自己個包容心都越嚟越大啊！咁啊係啊，即係覺得哎呀，開始慢慢有佢又想屋企人聚餐飯，跟住咧又明白到後生揾錢，即係揾食嘅艱難，或者佢嘅想要自由啊乜嘢，跟住又好啦，咁不如我哋提前過年啦，幾時集齊啊？總之就一聚時間日期唔緊要，總之提早又唔緊要，但係最緊要都係聚埋一齊咯。係啊，即係有一個家人嘅感覺，嗰個心情都唔同。冇錯，所以覺得哇，香港真係好好咯。係，有啲都仲唔得㗎，一定要咁，咁後生嘅又會辛苦，係咪啊？因為有時真係你又要顧住揾食，哎呀，嗰份攞唔到假，或者真係要乜嘢嘅，係咪啊？知道，係啊，咁屋企又好重要㗎嘛，好想好想見到佢嘅，係啊，你嗰個儀式又好重要啊嘛，係啊，真係難得咯，冇錯。所以一年一次都要一聚嘅，係啦，所以飲下茶、吹下水係幾開心。冇錯。所以咧嚟緊過年咧，大魚大肉。冇錯。係咪啊？食年糕、蘿蔔糕，呢個時候真係飲杯茶咧，消化下。食咗呢
年糕係有啲滯嘅，確實係，所以今年唔好再咁誇張肚腩嚟啦，所以一定要飲茶。唔係都要食嘅，啊係，都要，但係唔好再咁食得咁勁咯。應節係啊，應節食少少咯，其他留俾啲細嘅再加油。冇錯冇錯。係。咁靚女食年糕有咩介紹啊？即係配茶有咩介紹啊？哦，年糕我就始終中意傳統嘅蘿蔔糕咯，我自己即係因為而家新款好多嘢，但係我始終就比較中意翻個傳統就係蘿蔔糕，因為蘿蔔糕煎起上嚟好香，但係咧食得多真係搞唔掂，所以而家飲杯茶好正。咁攞晒食年糕有咩襯咩茶好啲啊？呢個就唔識。其實咧呢樣嘢就係飲茶咧好處咧，好多茶友都會中意分享。係啊，跟住咧你睇下你係好似你頭先你講蘿蔔糕啊，又如果係淨純素嘅，咁話好啲，係容易消化。係咁如果有臘味啦，又係呢樣嗰樣咧，咁咧我就會建議，好似你而家飲呢個鳳凰單廠啦，或者清補紅毛餅啦，或者係啊，即係清餅。清餅清嘅，即係佢咧會幫你咧，即係消化係啦，會犀利啲。你食到好飽，佢飲兩杯已經，哇！陣間已經我頭先想好飽，而家好肚餓咯喎，幫你消化得好快。哦，原來咁。係啊係啊係。即係原來餅係咪同啲罐裝咧？其實我都唔識，我由細到大都冇機會問。即係呢啲一盒盒同呢啲餅咧有咩分別嘅？其實嗱，如果係保你咧就。餅咧佢容易收藏，因為佢如果係即係咁樣餅嘅重量咧，佢就好壓榨，好大罐，咁就唔方便擺啦。同埋以前運輸嗰啲好多方面嘅嘢，所以玻璃就會擺放，長期擺放。明白。咁佢餅咧容易收藏啦，運輸又方便啦。咁其他好似龍井啊、鳳凰單廠嗰啲啊、大紅袍嗰啲就會係散裝嘅，係啦，呢一種就係啦，同埋有時咧佢嗰啲都係飲香氣嘅，咁好多時而家發展到嚟咧大包裝，一泡一對俾你方便。有時又好飲，有時又唔好飲，咁啊係，咁佢而家一泡泡幫你切好，咁即差唔多都會咁上揀嘅味道咯，唔會相差太遠。咁啊係喎，但係如果茶餅開咗度，要盡快係咪要食啊？因為佢始終冇都唔使嘅，即係茶都可以再你擺喺乾爽嘅地方，乾爽嘅地方佢都可以保存落嚟嘅。明白。永久擺放，越陳越香。原來咁㗎，即係好似酒咁喎。但係酒你開咗，你唔飲佢會走晒喎。係啊，就會走氣。咁呢個咧，佢會繼續循化，繼續喺度變化緊，即係轉化。原來咁㗎，哇！呢個真係長知識。咁如果你唔想佢就係轉化嘅話咧，你就要密實佢咯。即係穩在，佢會變得慢啲，但係都會有少少變。明白。但係都係照可以飲嘅，可以係咯係可以。只要唔發毛，唔發嗰啲咩綠色、黃色嗰啲，嗰啲有菌咁樣，注意翻啦，因為始終嗰個潮濕咧要小心，總之乾爽嘅地方佢就 OK 啦。明白。咁都好易保存嘅，只要乾爽嘅。咁如果食嗰個甜嘅年糕啊，咩嗰啲糕嘅話咧，可能我就會中意飲頭先同你講嘅黑茶黑茶或者紅茶。紅茶。咁你香紅茶就會香啲，黑茶補你就會舒服啲。咁樣你可以大杯飲都唔怕。係啊。咁你可以根據自己個人口味咯。冇錯。咁呢種叫咩茶？呢個叫鳳凰單廠。頭先講鴨屎香，鴨屎香，但佢係唔屬於黑茶，亦都唔屬於烏龍清茶。屬於清茶嘅一類。收唔到。佢而家以前叫烏龍茶，而家咧就有啲人未必咁咩咧，就方便佢分咧就撥喺清茶嗰類。清茶係啦，所以差唔多落咗顏色都有晒。係咯。原來咁。應該差唔多，我哋都傾咗咁耐。好犀利，好犀利，識好多嘅茶，咁就可以好多嘢講啦。一講茶講唔完咁樣。係啊，一日茶問心。係啊。